啱先話我哋4個人每日咁樣化妝換衫出街，每日唔係遲緊到就喺遲到嘅路上，唔係已經遲到就喺遲到嘅路上。15分鐘係好 peaceful 已經超過15分鐘。幾點啦？依家16分。哦，我哋今日就去翻琴日冇食到嘅嗰間法式 brunch， 睇下遲一到仲俾唔俾我哋入去。哇！琴日嗰啲花花全部唔見晒嘅，我仲以為我哋去咗第二間添。我哋叫咗呢個呢係一個3層嘅梳芙梨，咁佢隔離配啲糖漿呢，我哋應該可以倒落去。呢一個呢係一個 spinach 加蛋，之後隔離呢個係一個紅酒sauce，陣間又可以倒落喺蛋上面食。之後呢一個呢係一份 omelette， 佢個蛋呢個形狀整得好 perfect， 長方形係咯，好滑啊個蛋。你呢個係咩嚟嘅？呢個 French toast 好似牛扒咁喎，我開頭以為點咗份牛扒。我呢個係 French toast 嚟嘅，試咗一個，好似覺得一般般，可能已經等得太耐咁脆啦，因為頭先係脆嘅。我呢個係一個佢下面係啲蒸蛋，再加啲蘑菇同埋一啲菠菜。我覺得佢好味，我原本以為佢菠菜嘅味道會好勁啦，但係點知佢食唔出嗰種菠菜嗰種好勁嘅味道，加上佢呢個紅酒嘅 sauce 味道都好正，好獨特。我啱啱試咗呢個薯仔啊，幾好食啊！同埋呢個係咩？係薯仔。呢個係薯仔？係啊，呢個係薯仔嚟㗎。係麵包嚟嘅呢個。係啊，我都以為係麵包，但係食落去原來係薯仔嚟㗎。幾好食，佢呢個 white sauce 都好似配喺牆上，錯。我哋呢家一致認為呢一個omelette係最好食嘅 No.1。我哋決定咧嚟呢間夏威夷嘅曲奇餅店嚟買啲曲奇餅翻去做手信。呢度店入面咧有得免費試食，可以試啱邊隻味道好食再做決定。我哋買完啦，後尾我哋試過之後咧，我覺得butter 有個叫花環番石榴同埋一個 pineapple 都係我最中意嘅，係一個好好嘅手信選擇。嚟到咗下晝嘅1點鐘，我哋呢家就嚟呢度食第2間 brunch。呢啲嘢咧係只有同女仔嚟嘅時候先會做嘅咋。啲男仔咧係唔會陪我哋食2次 brunch 嘅。太好啦！我中意得2頁嘅 menu， 咁樣就唔使去選擇困難症，諗要食啲乜嘢。呢個係一個 egg white， 入面嗰啲係咩嚟㗎？有蘑菇。水瓜，有broccoli。我呢個就係一個沙律，好大一份咯。不過呢個我哋一齊 share 嘅。之後呢個係 S Benedict， 話佢哋呢度嘅一個招牌。呢個係一個 grapefruit 嘅 grapefruit fillet， 好靚咯。我喺網上面好多人推薦呢一度。仲有呢個咧呢個係Mexican style， 有2個流心蛋我見到。總體嚟講個沙律幾好食，幾清新。呢個蛋白都 OK， 好健康嘅感覺。剩低呢2個咧有啲酸，其他冇乜問題。平時食係點樣㗎？用 butter 個 panel 個底係會硬身啲，呢個軟啲。呢個 grapefruit fillet 入邊就係得 grapefruit 冇 fillet。
好啦，我哋今晚咧就嚟呢間金字塔酒店呢度玩呢個新開嘅叫做 Playground， 佢咧就係一個大人嘅遊樂場，入面有好多遊戲可以玩。喺呢度買好飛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全日喺呢度出入自由，因為佢呢個票呢係個1日票嚟嘅，冇限時嘅。咁但係呢，佢玩遊戲呢佢係有嗰啲 game credit 嘅，即係等於我哋去遊戲機廳買銀仔咁咯。只要你張卡入邊仲有 credit， 你就可以繼續玩各種遊戲。我哋今晚呢就嚟食呢間網上好多人推介嘅自助和牛火鍋，但係佢呢冇得訂位，所以我哋呢就只可以現場嚟到呢度等位。呢間餐廳呢就係一個90分鐘嘅沙煲沙煲放題，一個有3個 set， 3個唔同嘅價錢。呢度有可以無限任食嘅無菌雞蛋，呢個係佢會跟套餐送1人1份嘅海鮮拼盤，呢度係2人份。我哋一間食完之後呢，佢再將剩低嗰2份送上嚟俾我哋。哇！我哋order嘅奶茶到啦，太奢侈啦吧！呢就同女仔出嚟先至會做嘅事，就係坐喺餐廳度食，跟住已經喺Uber 度order咗奶茶。可以喺度呢個係1人2嚿嘅和牛壽司，個壽司好正啊！佢有啲嗰啲煙燻嘅味道喺上邊，和牛爆啲油出嚟，好好味啊！而且個和牛好嫩啊！同埋佢個飯係應該都啱啱好嘅調味，非常之好。哇！呢一啖幾邪惡，好正啊！呢一啖係嗰啲和牛咧，啲牛肉好嫩啦，加上嗰隻無菌蛋，嗰啲蛋香味咧好濃啊，所以好正啊！全部都每一個人埋單啦，食咗超多嘢，4個人一個係338，未加貼士。我食咗幾多碟嘢咧？412、10，你後製再計吧。彈出嚟。成個女仔係咩㗎？最後一晚，好難咗啊！睇雷，聽日翻去 Rio， 睇雷，希望呢家唔好開年開新團，唔好再俾我哋見到佢。
the next day. 今日咧係喺 Vegas 嘅最後一日啦，我哋呢家咧就出發去食翻個靚靚早餐先。哇！呢條隊太長啦吧，目測都要成個鐘嘅感覺。都幾貴呢個早餐，係咯，因為20幾，4個包，3杯橙汁加4個 hash brown， 一個有冇叫一個 smashed potato？ 有，係咯，今日120幾咯。呢個係加咗 sausage 同埋 avocado 嘅超巨無霸 Fairfax hash brown 薯仔嚟加溏心蛋，個個都喺度上機食先，幫個包美顏一下。問俾人哋荼毒下佢哋。你見神有幾好味，咪好掛住咧。都拍咗俾媽咪啊，俾佢睇下。我好中意佢個中間嘅洋葱嘅味道。佢係生嘅洋葱定係有煮過？煮過嘅洋葱味道，所以比較香啲。Real 係。滑蛋方面啊，滑卡度我覺得個蛋有種好香好滑嘅口感喺入面。佢應該係可能加咗牛奶一齊炒。呢個好處就係佢呢個咧太過硬啦，個紙太過硬到到條好食啊！脆唔脆啊？非常之脆，佢係真係有嗰種鴨嘅油嘅味道喺入面。真係㗎！我諗點解佢會用鴨嘅油嚟整 hash brown 真係第一次見。平時我係唔中意食 truffle 嘅，但係呢個 truffle 味同我哋食嗰啲好似有啲冇火藥味。火藥味，好味啊！好似食薯片啊，脆到嗦聲。ASM 啊！反正人哋話等2個鐘先要食啦，等2鐘我應該。我哋都唔係等咗好耐，結果等咗半個鐘。佢出餐都幾快。哦，呢個係真係溏心蛋，冇流心嘅。Mashed potato 就係 mashed potato，但係我冇食到個蛋嘅味道。我琴日嗰個無菌蛋，佢嗰個蛋味好重。呢個唔係好食到蛋。我哋呢家食完就要準備出發去機場啦。食得開唔開心啊？大家飽啊！玩得開唔開心啊？大家開心，明年再。太快啦！呢個間酒吧嘅風格，然後大家着得好靚咁去飲酒。仲有咩？餐廳其實間間都差唔多啦，冇話特別難食，都冇話特別好食，可以試下。你覺得佢最開心係可以影靚相？琴日 Becky 一直唔影夜景，我覺得佢唔會捨得翻酒店。不過就尋日就係撐咗條裙影夜景。OK 啦，日日都着裙，着翻啲唔同噶啦。帶咗幾條裙，6條裙啊！跟住着住，仲有2條都未，咪仲有3條。你點解每一條相機？我哋10年之後再嚟多一次 Vegas。10年之後，10年太耐啦吧？5年吧。係咯。其實 Vegas 咁近，我哋年年嚟都得啦。我覺得啊，我都好中意酒吧，我哋一齊飲翻杯嘅環節啦。醉醉地。因為我哋平時好少咁樣坐埋一齊飲酒噶嘛。跟住食嘢咧，我幾中意嗰日嗰間意大利餐，佢啲 pasta 好好食，個 pizza 又好好食。跟住其實摩32嗰隻烤鴨都好好食，但係就好除咗嗰隻鴨之外，其他我覺得還 OK。
所以都係意大利餐比較好。